你理得我咁多啊？唔好用呢把刀啊！你用佢嘅話，的確會有好強大嘅力量。之但係，只要有咗呢把刀嘅話，我就唔會輸俾任何人。點啊？呢啲就係我嘅厲害。切登！啊，陸武士，你哋兩個做咩啊？咩事啊？你哋睇下，陸武士有啲唔對路啊！唔好再用呢把刀啦！呢把刀嘅魔力會將一切吞噬噶！你收聲！你就再接到我一招啦！你哋仲唔放棄？你哋而家應該好清楚，知道我有幾強啦！陸武士，你而家仲未明白主公嘅意思係咩咩？人係唔可以只追求更強噶，即使有幾強都好，都要有善良嘅心咁先得噶。你自己都應該好清楚，乜嘢先係最重要？相信自己啦！係機會！我到底啊，太好啦，變翻平時嘅陸武士啦！你哋呢場戲真係好好睇，係愛到中，我嚟攞翻把刀嘅，唔好講笑啦！呢把咁危險嘅刀，點可以俾你啊？你話咩話？呢把刀的確係有好強大嘅力量，但係我而家終於明白，我想要嘅唔淨止係力量。唔好同我講笑啦！力量就係一切，所以人類先至咁軟弱。人類的確係好軟弱，但係正因為咁，先要磨練自己，以相信同伴嘅心去戰鬥。陸武士就係相信同伴，對住你哋呢啲連同伴都唔會相信嘅外道眾，我哋絕對唔會輸。等我哋將呢把刀永遠封印。好，大家一齊上啦！武士見大，我哋上！見せる
大家好對唔住啊！我咩都唔使講，大家都有眼睇。我哋相信你。求兒咁多位，多謝你哋啊！我而家明白到真正嘅強到底係乜嘢啦！真係，事情就此告一段落。